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 Grab Car 牛花盡。今日係17號5月2025年啦，而家係10:56啊！我就啱啱事先將個 link share 咗去 WhatsApp group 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我過去睇一睇先。YouTube 啊 YouTube。Hello testing Hello testing 2025年啦，而家 OK 聲有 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Grab Car 牛花盡啊！咁我就係可以幫你或者你朋友申請註冊成為一個西爾馬地區嘅 Grab 司機啊！咁如果你有興趣成為 Grab 司機嘅話，可以通過呢個電話號碼同我 WhatsApp 聯絡0108125874啊。OK， 咁今日呢個直播呢，就係一個延續話題啊。第一就係講一講關於呢個My Destination 啊，即係改款之後問題一籮籮啊。之前我睇到我嘅YouTube 嘅留言都有人講咗啦，有啲問題。跟住另外一個呢，就係應該前2日，我就喺 Facebook 睇下嘢嘅時候，睇到一個 page， 佢就講有一位乘客就佢講嘅司機到咗唔夠佢5分鐘就 cancel 咗，但係罰咗3蚊喎。我就覺得幾得意喎一樣嘢，所以我就 po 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啦。咁我哋再討論一下。咁其實呢一個同之前啱 cancellation 實行嘅時候呢，就同以前嗰啲乘客嘅觀點好似有啲相似喎。咁今日我哋就嚟講一講。OK， 咁我哋睇照舊啦嚇，我哋去睇點講啊？我哋睇嗰啲留言之前，我哋去睇翻之前我哋嘅朋友嗰啲 member 嘅留言，跟住我哋當傾下傾偈啊嚇。等我去 studio 啊，撳 comment 先。等啊，我哋睇一睇大家嘅留言。OK，community，哇，好耐冇做 live 咗啊！之前真係隔咗幾個月。跟住大家嘅留言都好踴躍啊，我都幾開心啊嚇！即係好似大家都翻嚟啦，唔係我翻嚟，係大家都翻嚟啦。OK， 等陣先，我放大呢個字先啊，等啊。等，我開個 screen 俾大家睇，應該唔會叻啊，因為冇嘢喐嘅。我收翻我嘅私人頭先，Jackie Jun 啊 ，Hello Hall ML 話 Hi John，long time no hear，no see no hear， 好耐冇聽到我把聲啊。OK，Jackie Jun 問你可唔可以分享上次你點解而家唔去巴生？有啊，我上個 live 有講嘛，就係佢會入好多嗰啲好白痴嘅單俾我。例如，比如講我喺市中心我 set 嘅話啦，我可以避嘅地方又唔多啊。你要避 PJ 蘇邦，你又避唔到達曼沙拉咯。跟住又有夾洞嗰啲，甚至乎呢個宋藝布路，因為我係 set 比較北面嘅巴生嘅，就佢會俾埋嗰啲達曼沙拉嘅單俾我啊，或者沙拉啊，即係你避唔到嘅地方啦。而且個 fare 係好奀噶。有試過唔足20蚊，19溝幾，行成20幾個 km， 哇！我唔要啊，跟住我就冇 set 咗。但係自從我 up in 咗之後，我就冇再試下 set 啦。可以再試下啦，因為其實我呢幾日我都有試下 set 雲頂，結果我就知道 My Destination 真係有好多問題啊！所以我今日特登開個 live 嚟當係一個 update 啦嚇，同大家一個 update。OK， 首先我係睇到啦。OK， 睇到咗啦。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嘅後台，跟住就係呢啲就係最近嘅留言啦。嗱，你睇4日前嘅呢個我 scroll 到係最底噶啦。呢個 Padin Yusuf 嘅留言，佢話即係喺呢個直播啊，上一個直播我哋12月5號嘅，12號5月就係關於 Bagesso 同埋 My Destination 大改款呢個直播，佢就講要如何加入你嘅 group 啊。OK， 睇你個係咩 group 啊？如果你講 YouTube 嘅 group。你俾我嚟 PM 我哋嘅driver profile、Grab 嘅 driver profile 同埋最新嘅 PSV， 我就會拉你入 group 噶啦嚇。嗰個 group 係 YouTube， 所有 YouTube member 都可以入嘅。咁我自己申請嘅司機嘅 group 咧，我有幾個嘅。一個就係專攞嚟係俾新人學嘢嘅，嗰個無論
你有冇揸30單都好啦，總之你係我註冊嘅，我都會喺嗰度教你點樣開始揸先。然之後你揸咗30單，我攞到我介紹費，你都攞翻你個 PSV 考 讀 PSV 嘅錢，我就會加你一個大 group 啊，嗰度會比較多司機喺度吹水交流，你可以慢慢聽，你唔聽都得，即係有咩嘢你都仲可以 PM 問我嘅，但係只限於有揸30個 trip 嗰啲啊，嗰啲冇嗰啲請你上 office 啊，唔好講遠啦，就講呢個星期就有2個司機冇揸啦。So 我就同佢講有咩事你哋上 office 啦嚇，就算即使係你朋友介紹你嘅，我都同你講，我同嗰個司機講，你同你朋友講點解我唔繼續教你，你朋友會明噶啦。OK， 阿撈 TV 啊，我哋嘅 member 阿撈 TV 佢講，好耐冇見，係真係好耐冇見啦。OK，我 reply 你先。我呢度撳唔到嗰個咩嘅喎，嗰個會員嘅咩嘅喎，冇相干。OK， 阿撈好耐冇見啦，撈 TV。跟住阿 YC 聰love 啊，我哋俾翻個 love 你。Michael Dan 多謝。然之後Isabel Lui 佢話 Pakeso 可唔可以 online 買？我記得係可以嘅，不過你買之前你一定要揀，你係咪要買嗰個我哋嘅 Gig 嗰個先啊？即係我哋政府有津貼嗰個 Plan 2，你要揀咗嗰個 Pakeso Gig 啊，我唔記得咗啦，好耐咗啦。我唔係 online 買嘅，我係 on site 啊，我係上 office 買嘅，上 Pakeso 個 office 買嘅。但係我朋友買嘅時候，我喺旁邊睇過一次，但係好耐咗啦，我唔係好記得。總之你買之前你一定要揀咗你係要買 Pakeso Gig 嘅 GIG 政府嗰隻嘅，跟住你先至揀你係做咩嘅咯。跟住你揀 Plan 2，如果佢有平嘅價錢，你先俾錢。冇嘅話，你證明你未揀啱啊。OK，Daniel 9196佢話，The new MD is a real useless feature now. You can't even use this feature when you are more than 3 km away from your intended destination. This has made me earn less now because of this new update. OK，呢樣嘢呢，我有好多司機都有同我反映，就係佢話而家嘅 MD 啊，佢嘅大更新，你睇翻我上一個直播啊，有佢入邊嘅 notification 係講，你如果喺3個 km 內嘅範圍呢，你係用唔到 My Destination 嘅。OK， 咁樣要更加解釋清楚啦嚇，就係呢3個 km 啊。好似呢度佢講，即使超過3個 km 我都唔用得咗啊。Daniel 講，問題就喺度，佢唔係計路線嘅，而家嗰3個 km 係我覺得係 radius 嚟嘅，係方圓啊，方圓3公里啊，你就用唔到 MD 咗啊。例如我做個例如啊，如果你係KL set 翻去 Cheras 啊，20個 km 嘅，俾咁講 KLCC 你 set 翻係宋亞龍啦，比如咁講例子啊，你如果中咗一單。去到呢個叫咩名？Magota Cheras，你到咗嗰度，如果你Magota Cheras翻你嘅目的地，仲有你 check 到仲有差唔多3.8個 km 嘅，明，但係啊，佢會將嗰個 My Destination 幫你刪咗佢噶，係啊，幫你刪咗佢，但係你嘅機仲開住嘅，呢度先攞命。佢淨係幫你 send My Destination 啫，但係佢冇幫你 offline 啊，所以呢個我明白佢講乜嘢，因為我都有好多司機同我反映呢樣嘢，所以佢講而家因為咁嘅問題，佢揾少咗。其實3個 km 你中到都可能係幾扣錢嘅單嚟噶啦，就冇乜所謂啦。係嗰個壞處就係佢唔幫你刪埋機啦。阿安話，好似做廣播電台 DJ 啊，咁犀利啊，俾面啦，俾面。OK， 山坡佢話 Airport cannot set My Destination 啊，冇錯啊，而家你喺 Airport 等緊 Q number 啊，你已經有號碼咗，係我有啲司機講係唔可以 set MD 嘅啊，所以如果你諗住要做細單翻去再攞張單就大單走啊，而家做唔到啦。OK， 呢個 Alex Pan 我嘅 Alex Pan 就喺我講啦，呢個關於呢個 post 嘅。我哋講咗 My Destination 先啦，話你都有人留言咗啦，我哋睇一睇先啊，翻嚟先啊。OK， 我刪咗係呢個，跟住我拉翻我私人頭出嚟，私人頭，private hit 啊。OK， 夠大啦。OK，My Destination 頭先第一個問題已經講咗啦，就係你如果你 set 咗 My Destination 都好，你入咗去3個radius 3個 km 嘅範圍入邊啊，你就廢咗噶啦，你落 MD， 佢會幫你 turn off 嘅 My Destination function， 但係佢唔會幫你 offline， 所以呢個幾攞命噶嚇，大家要注意一下啦。呢個係第一個
我已經知道嘅問題。OK，第二個問題就係咁上下嘅，就係佢講你 set MD 90分鐘嘛。咁嗰90分鐘呢，如果你過咗，比如咁講啦嚇，你 set 雲頂，你 set 咗90分鐘都冇入單。咁90分鐘之後啊，佢唔係幫你 offline 噶嚇，Grab 冇嘅 app 冇幫你 offline 噶，佢直頭一樣幫你 turn off 嗰個 My Destination 啫。但係你機依然係 online 嘅。所以如果你冇發覺啊，佢會入嗰啲奇奇怪怪嘅單，明明你 set 緊雲頂嘅，佢可能俾一單霸生你，或者一單十蚊億，或者七阿冧，即係唔拉更嘅單咗噶啦，因為你嘅 MD 嗰個10分鐘就冇咗噶，用晒咗噶啦。所以呢個係第二個問題啊，呢個係第二個問題。OK， 跟住第三個問題啊，就係尋日，唔係尋日，上一個 live 已經有人講咗嘅，就係影相。我瀨嘢咗啦，嗰日我就係我冇用過嘛，佢改咗版之後，改咗款My Destination 改咗之後，我就冇用過。咁我就嗰日就一開機我就 set MD 啦，就 set 雲頂。一 set 之後佢叫我影相喎，我心諗，唔通咁衰，第一次用 MD 就廢咗，跟住影相咯，影相上落個頭，一影完咗啫，一入到去個畫面仲係 My Destination 個畫面，但係下邊講你已經用咗一隻咯，跟住我再 set MD。1個鐘頭半頭冇入單，跟住就賣咗白痴單俾我咯。我唔知道嗰時候，我唔知道90分鐘之後佢係唔會鎖機嘅。結果就係咁樣樣，佢入其他白痴單，做咩睇到唔拉更嘅？我就 cancel 咗佢咯。跟住一睇，我2粒 MD 已經用晒咗啦。好快咁，我2粒 MD 就搞掂咗。所以人哋係90分鐘用90加90 180分鐘，3個鐘用2粒 MD，我90分鐘用2粒 MD，就係影相。所以而家已知嘅問題已經有3個啦。已知嘅問題就係影相啦嚇，一影就廢咗噶啦。所以都係嗰句，就好似我 live 咁講，如果你要用 MD，我建議你喺 setting 嗰度撳 log out，跟住再 log in，跟住一 log in 佢就叫你影相噶嘛。咁你影咗相，我相信啊，你撳 MD 嘅時候，佢唔會再叫你再影相嘅。所以咁就 OK 啦，穩陣啲啦。跟住第二就係嗰90分鐘咯，你一完咗，佢係 turn off MD 咋。佢 turn off My Destination 嘅功能嘅，但係你嘅機依然 online 緊，隨時會入其他單嘅。好撈搞啊！真係我前日我試嘅，真係一時嘔血啊！真係嘔血。跟住之後第三個問題就係3個 km 啦，佢唔係計路線嘅，佢係計可能直線，即係 radius 啊。所以你喺個3個 km 嘅 radius 範圍，你就 MD 就廢咗啦。佢一樣係幫你 turn off MD 啫，佢係冇幫你閂機嘅。所以如果你係做緊嗰啲，你有做嗰啲 bonus 啊或者 incentive 啊，你就要注意下啦。咪陣入單你唔小心 accept 咗，你一 cancel 就麻煩尤其是你唔係 opt in 啊。OK， 跟住 Hall ML 佢話，Grab really squishing our B 咩？.s 啊，MD Sokso incentive all goyak really susah cari makan already。Grab really squishing our B 係咩啊？BBSS 係咩啊？OK， 跟住佢話MD Sokso incentive all goyak。MD 如果你不嬲冇用 MD 嘅，冇乜影響啦。好似我有個 friend 佢係不嬲都冇用 MD 嘅，所以佢覺得呢個 update 其實對佢冇影響嘅。咁Sokso我覺得我都冇乜影響啦，因為不嬲我都係俾自己上 office 買嘅，買咗如果佢有俾翻我咪俾翻我咯，冇俾翻我咪算咯。但係而家佢冇俾晒啦，佢係俾 Ultimate 嘅俾晒啫啦。如果你唔係 Ultimate Driver，你就最多攞到20蚊咯。分鐘如果你冇 hit 到攞唔到添。Incentive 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嚇，佢有咩改變？因為我本身我冇做 incentive 嘅，我冇做 incentive 嘅。OK， 阿 Sean 點講唔做 TJ 嘥晒，咁睇得起我啊？你可以做咩？唔係咁容易㗎啲啫。OK， 咁我哋就去睇第二個講話題嘅先就係呢個頭先最尾一個留言啦。你等陣我睇一睇先，我撳過去，我直接就過去啦。My channel post，等等我放大個字先。
要收翻我嘅私人頭啦，收翻細嘅先，放喺度。大家可以踴躍咁留言噶吓，你我講咩啊，傾咩偈啊，你哋可以自己留言嘅，唔使咁拘謹啊。OK， 我放翻我落頭先，跟住開翻嗰個呢個。OK， 呢一個呢係我喺呢個 Facebook 睇到嘅，呢個叫馬來西亞大小事啊。其實我係睇到有司機佢 share 出嚟啦，咁我就俾我閂燈先，有啲殘眼咁好好多啊。OK， 我就睇到有個司機佢將呢個Facebook page share 出嚟，咁其實好長噶，我過去 scroll 俾大家睇下，你睇下，好長噶，好長嘅。我陣間會讀俾大家聽啦吓，但係總結呢，我就總結喺上邊咗啦。佢係咁寫嘅，呢位乘客喺Facebook 某專頁申訴啦吓，佢話從訂車，然後到辦公室樓下打卡，放工先用咗3分鐘嘅。跟住佢話嘅司機呢，就二等咗5分鐘，唔係50分鐘，等咗5分鐘為理由呢取消咗即係徵收呢個三蚊雞啊。所以我就將佢 summarize 就放一句嘢啫。OK， 咁我哋慢慢就一個個嚟睇啦吓。OK， 呢一個呢，佢冇寫名嘅，所以我成日講衰嘢冇講名啦，冇點名。好似比如講我同邊個即係發生咩事啊，嗰啲人哋嗰啲唔好嘅嘢，我都唔直接講佢嘅名噶啦。衰嘢冇講名。OK， 你睇下呢個呢，係冇名嘅，佢都冇講個司機係邊個嘅總就係不過 Grab 司機啦，係講嗱，好明顯係寫出嚟。跟住程乘客就冇嘅，因為係呢個 page post 出嚟嘅吓，佢應該係將嗰個事主嘅私隱收起嚟咗，即係冇寫啦，冇提到嘅。OK， 你睇下大冒雨事件嚟講，跟住 Grab 司機直接踩油門走人，即係佢好嬲啦，即係要承認嗱，呢個公仔係代表好嬲噶啦。OK， 今日響收工之後呢，本來要去揾阿媽嘅乘客講，心情仲唔錯嘅，結果呢，就遇到一件事，直接反白眼嘅 Grab 事件，讓我直接反白眼咯，即係佢反白眼啦。OK， 我喺公司呢收緊嘢嘅時候，就順便叫 Grab。OK， 佢講佢放緊工嘅，其實下邊佢有講，佢喺公司 office 嗰度收緊嘢，即係我執緊嘢啦，收工執台收嘢落，可能佢係女仔收嘢入 bag， 跟住呢就順手叫埋 Grab。我唔知佢 office 嘅樓需唔需要搭 lift 啦，就可能係雙層嘅，可能3層嘅，我唔知。跟住佢講，佢又順便 book 咗先。Sorry， 跟住佢就講順手 book 埋 Grab， 然之後一接到單之後呢，就即刻衝落樓打卡。所以佢講 book 順手，佢講佢執緊嘢嘅，講真。跟住一順手 book 我 Grab， 跟住一接到單呢，佢就衝落樓打卡。但係我唔知佢執完嘢未啦嚇。所以佢好犀利，佢一 book 到 Grab， 佢就快衝落樓。跟住佢話嗰位女 auntie 司機仲特登打電話嚟，我到咗啦。跟住佢都講佢講我都好禮貌咁回佢。好，你等我下，我而家出嚟。即係個司機係有 call 佢噶吓，即係個司機到咗仲 call 佢，即係話司機已經到咗啊吓，我到咗，司機講嘅。然之後佢講重點嚟啦，當我走出大門口，仲走向個車位嘅路上，即係仲行緊唔係走，知佢係做，即係行啊吓。佢行緊去個車嗰度嘅，然之後嗰個 auntie 咧就直接踩油走人。auntie 唔係我講噶，佢講噶吓，所以應該係女司機嚟嘅，一個 auntie 司機。可能佢睇相睇到晏啲啦。佢話我從落單打卡，再行到門口，前後都唔到5分鐘，準確嚟講係用咗3分鐘啫。個女仔講嘅吓，咪應該係女仔啦。其實好似冇講係個女仔。我相信係女仔。所以我哋唔係標籤先，當佢係乘客。她女仔嚟嘅。sorry，我奇怪點解我一直認定佢係女仔呢？女字邊嘅吓，佢呢就喺幾秒鐘突然取消訂單。而且Grab 系統直接跳出你已經被扣3扣嘅通知，理由通知，理由係司機等我，即係等佢啦，超過已經5分鐘咗。OK， 呢度佢講佢前後行到去唔到5分鐘，跟住司機呢係用幾秒嚟 cancel。OK， 呢個係佢講噶，佢講唔好意思，呢3扣真係好無語，等唔到5分鐘反而變成我被處罰，等不到5分鐘，即係仲未等到5分鐘，佢先係講。唔係佢要等5分鐘，係個司機佢講緊，佢就中懲罰啦吓，定係喺布斯即係而且仲要係因為司機搶先 cancel 咗單。我點入去一睇，晏啲嘅評分4.4分，佢講頓時明白了。佢話
即係呢個 Andy 嘅評分嘅星星咁低啊，咁明啦，冇問題啦，就係呢啲人梗係會做啲咁嘅嘢，佢先係咁講啦嚇，即係好差呢個司機。響呢種做法呢，根本係亂 claim 公司錢嘅套路，啱唔啱？難怪而家越嚟多人投訴呢啲司機啊，呢個係佢講嘅，所以我就將佢 summarize 喺上邊咗啦。啊，因為好長啊，其實嗰啲故仔。OK， 首先啊嚇，我哋大家都做咗咁耐司機啦，即係。我等人都等到好成嘅，等 Grab， 你唔好講 Grab 啦嚇，就算等 InDriver 係5分鐘就可以 cancel 嘅，不過冇罰錢，咩都冇啦嚇。我等到5分鐘佢冇出嚟，我都係直頭叉噶啦，我就等下一單噶啦。呢個我不嬲都係咁嘅，InDriver 我都係咁做嘅。Grab 就睇咩單咯，如果係嗰啲4蚊5蚊嘅單唔使諗啦，5分鐘我即刻攞3蚊仲好啲。不過。要提一提大家，而家個 Grab 嘅 cancellation policy 有少少唔同咗啊！就係你哋要 cancel 之前Grab 又講你一定要 call 客仔先。你等嗰客仔冇出嚟5分鐘，你要 call 客仔。如果你冇 call 客仔你冇 call 過客仔所以呢個司機好正，呢個 Andy 司機佢 call 咗客仔先。如果你冇 call 客仔你直接 cancel， 跟住 passenger complain 講你罰咗佢3蚊，嗰3蚊公司係會扣你嗰度。俾翻個乘客噶，點解我知道呢？因為我中過，所以俾大家 update 俾大家知先。所以而家唔係話你等咗5分鐘你 cancel 就一定實拿9蚊嘅，你嗰3蚊。有時你睇翻你嗰張 weekly statement你有時有3蚊係俾人扣走咗嘅，就係呢啲情況啦。我有試過，就係俾P 線嘅 passenger 扣走咗。所以而家你一定要打個電話俾佢安全啲，用 free call 就得噶啦。打俾佢同佢講我到咗啦，最好就係一到就打。咁你唔關你事嘛？嗰5分鐘你真係可以 cancel 嘛？所以我做咁耐 Grab 啦就我同你大家都好啦，你睇緊嘅，大家都知道一定係要等咗5分鐘你先 cancel 到嘅。Grab 係會計時嘅嗰度，所以呢一位事主啦，即係呢位 passenger 呢位女乘客，好明顯你睇阿家輝嬲就有講，一睇就知道邊個冇時間觀念啦，車大炮冇錯。我直頭覆佢，我講係我睇嚟乘客唔止隱瞞呢個部分嘅事實，可能仲將一般嘅等待時間，一半唔係一般打錯字，一般仲將一半嘅等待時間隱藏起嚟，唔單止隱藏嘅事實，所以我覺得嘅呢個女乘客係喺度吹水唔抹嘴噶，其實好正常嘅，人性嚟嘅呢啲，冇人會覺得自己係錯嘅，呢個係人性嚟嘅所以點解我會同大家攞出嚟呢個討論呢？因為我睇到之後，我一睇就知道，即係我哋做司機做咁耐嘅，一睇就知道呢個乘客有問題啦。即係唔係用 A 眼 B 眼睇，C 眼都睇得出。即係我而家坐緊嗰隻 C 眼所以大家我頭先仲有呢啲朋友留言啦，跟住呢一個係阿爹興 key 佢話5553咪講 Grab app 司機喺差唔多到接載地點前幾百米，乘客手機 app 就會響啦。表示呢個時候就應該要落樓等，而唔係等到司機到咗先落樓等。其實唔正確嘅呢個，我覺得其實正確嚟講應該係你要 stand by ready 咗喺叫車嘅地方，即係你隨時就可以到上車嘅地點，你先至 book 車嘅，而唔係比如講你住60樓，好似而家有啲酒店新嘅樓好誇張啊，40-50樓、60樓。你 book 咗車先，車嚟緊咯，到咗我先喺50樓搭 lift 落嚟啊。如果你嗰度50樓得4架 lift，咪有排等。我曾經遇過我去過澳珠柏林載嗰個客仔，我直頭講佢佢講 sorry 我等 lift 等好耐我講，但係我過嚟逼交你10幾分鐘你等我10幾分鐘 lift 我直頭咁同佢講。咁你係咪唔爽佢就咁問我，係我真係唔爽請你落車，我未逼急嘅，我直頭喺佢面前咁 cancel，我叫佢落車。冇錯，我就係咁串嘅。好多人好中意呢，就係等咗5分鐘，等佢落嚟先撳 cancel 走人好似嗰個 Andy 咁樣啦。嗰個 Andy頭先我都覺得佢可能係嬲噶啦，即係通常我哋做司機嘅會咁做，係因為真係嬲，要俾啲面色嗰個 passenger 睇，先至喺佢面前 cancel 走嘅。呢啲我個司機舊司機好多都係咁做啦，佢哋好中意嘅。我呢就唔中意嘥時間嘅，到夠鐘咗我 cancel 走啦。但係記得如果你要 cancel 記得好似個 Andy 咁你一到咗最好就 call 個 passenger 先，直頭叫佢出嚟。咁我已經到咗啦，其實啱嘅，呢個女司機做得啱嘅，所以呢個環境之下、情景之下，我係對呢位 Andy 做嘅嘢係啱嘅。我覺得呢個 Andy 司機係冇錯嘅。好彩佢呢個 passenger 冇出名如果出名嘅話，佢好傷因為
我喺度咁樣講佢，直頭講到明呢個 passenger 有問題。係 OK， 跟住仲有一個留言呢位 Alex 潘佢話，我唔知佢係咪新司機嘅舊司機定係佢做咗幾耐啦。佢話仲虧你係阿爸，即係牛花啦嚇。公司制度規定要5分鐘先可以取消03蚊。睇嚟呢位 Alex 潘係聰明嘅，而且好似一棵菜咁聰明。個棵菜叫芥蘭。OK， 所以我特登攞俾大家睇下，同埋 update 你哋啊。如果你哋要 cancel，最好打個電話俾用 free call 打一次俾個客仔先。打幾次都冇相干啦，橫掂 free call 都唔使錢嘅。用咩？因為點解 Grab 嗰度有記錄證明你係打個電話俾客仔嘅。如果你冇通知過佢，客仔投訴話你charge咗係3蚊，公司會褪翻俾佢噶，扣你嗰邊俾翻佢噶。所以你嗰3扣係白溜噶所以俾大家知道下先。OK， OK， 搞掂。OK， 搞掂，刪咗先。OK， 開翻我私人頭啦。好熱啊，真係好熱啊今日。OK，Hi， KW 單嘅話 ，Hi John，I want to ask， 我要問 ，I already fill up the cancel EVB form 3 days 咗 ，still no letter yet。OK， 呢個你要一直喺嗰個 email 嗰度 follow up 噶嚇。你如果喺 Help Center 嗰度，你要喺 email 嗰度 follow up 嘅。如果唔係佢哋陣冇收到位冇人做工你就麻煩噶啦。蒙孫窿嘅話，其實係佢講嘅，係咪真係我哋都唔知道，因為我哋唔係當事人。有啲地方車好難等，如果冇車可以等耐啲。OK， 其實馬來西亞同我去廣州嘅時候，我都發覺一樣嘢，廣州都係好唔呢個電召車 friendly 嘅，e-hailing friendly 啦。好似我哋馬來西亞都係嘅，好多地方係唔可以停車嘅，就你要停車好麻煩咯。所以我停車我好驚因為我有好多司機佢哋都出過事，例如客仔開門，後邊摩多或者車撞上嚟，冇事冇相干撞到人傷咗麻煩。咁我有做一啲嘢嚟盡量避免唔好嘅事發生啦。好似以前喺嗰個叫咩名鎮吉基便登嗰度發生到一單嘢啦，就係客仔落車開門撞上嚟嘅，唔係普通人，係 police traffic。好似撞咗之後唔知有啲事出咗啲事好似暈咗定係咩鬼嗰個 police。所以我會咁教我啲司機嘅，如果我司機有問到啦，咁我都分享俾你哋我點樣做。如果 passenger 上我嘅車，我係一定會lock 咗我車門先嘅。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我係會 lock 咗我車門，然之後我會收錢嘅時候我都唔開門噶。收 cash 嘅話，我要等佢俾晒我錢，我都未開嘅。我會望到後鏡，望幾輪啦旁邊望晒。尤其是佢如果要被逼要喺即係向住馬路嗰方向嗰度落車，我就會同佢講叫佢睇清楚後邊有車同摩多或者摩多嚟緊，我一定會講嘅。即使真係冇摩多，我都會咁樣講嘅，即係提醒佢哋。佢哋咁樣正會提即係掃一掃喺後邊望一望。一有好多，尤其是佢俾 Grab Pay 佢落車時候搞掂冇理噶，直頭開門就落噶啦。我遇過好多次所以你哋要點樣講睇住佢哋嗰個落車嘅時候個狀況，睇下佢哋嘅眼係咪有冇望後邊。如果有望後邊都仲 OK 啲，如果冇望後邊嗰啲，你一定要好似頭先咁講提佢，同埋最好唔好直頭個門記得 lock 咗，因為你唔 lock佢直頭就開就可以出咗嘛。so 好危險噶我有好多司機，應該係3-5個啦，至少就係因為客仔落車撞到，佢哋個個都係有嘅。第一句又問我嘅，即係發生咗事。阿 John， 我呢個可唔可以叫客 Grab 嗰度賠噶？唔得，因為根據即係你報警嘅話啦，係司機嘅錯嚟嘅。呢個係即係邊架車司機就係嗰個司機嘅錯，所以要好注意呢樣嘢好注意呢樣嘢。OK， 半鬆窿佢又講啦，其實乘客反映我講，有時候司機等到有啲耐，所以提早叫車。睇地方睇時間咯，同埋有時你
今日叫車即叫即到，唔代表你日日都即叫即到嘅，所以你要 stand by 喺嗰度啦嚇。跟住 KW 單又問 Pavilion Bukit Bintang entrance how to wait 5 minutes work 5 minute 係咪？你想講點樣等5分鐘喎？咁你要執生喎，你真係要執生啊！好似如果我入到呢啲咁繁忙嘅地方，我知道好繁忙，唔好講等啊！我未到，我已經 call 佢噶啦。你而家係咪喺嗰度等緊我？如果唔係，我去到冇人我就走噶啦，因為嗰度係唔可以停嘅，完全唔好講等5分鐘，我1分鐘都唔定得。係啊，我去啲繁忙嘅地方，我係會咁樣嘅。好似我去 KLIA pick up，就好似我之前 KLIA 分享過嗰個教學，我去 KLIA 1、KLIA 2 pick up 我都一樣嘅。我去之前一定 call 客仔嘅。我問佢你係咪已經喺1樓嗰度等我？邊個門？係嘅話，我而家過嚟。如果佢講未啊，我啱出嚟啫。咁你落咗去先，你落咗去你再 call 我。但係我車我會揸過嗰個附近啦。但係我尤其是 K1 嗰啲，我唔會入去先嘅。我等佢 call 我先再入去嘅。咪陣間佢超過10分鐘先落嚟，個北京佢唔俾我咪大鑊。所以要自己執生啦嚇，要執生。好似Bukit Bintang呢啲，我好耐冇入去噶啦，因為好 Q 塞車。而家都仲塞噶，好似我 friend 尋晚佢講9點幾落去，淨係逼急個客仔30分鐘啊！我問佢點解你仲去嘅？佢講Grab 嘅 map show 10分鐘啫嘛，逼急我咪諗住搏下咯，結果入到去30分鐘，做下單逼急都係30分鐘，再放低客仔1個鐘，做10幾蚊一個鐘單。我講哇蝕水啊！佢講係啊，蝕到入肉啊！OK 我哋睇下先啊，仲有時間我哋去睇下有咩講啦。電召車電召車，電召車新聞哇！呢個惡啊！呢個3日前 Maxim 呢個好多人傳俾我，佢話：哎呀 John， 聽講係講Maxim 冇問題啫，政府俾佢行。我講吓咁好，政府咁快咁有效率，而家上訴即刻開翻，即刻俾佢繼續做。OK， 咁我而家揾到一個新聞啦，我唔知係咪呢個係咪唯一嘅新聞，我睇下其他先。Maxim 我睇到呢一個啫啦。OK， 未接獲停運通知，本地 Maxim 電召車運作如常。OK， 我開俾大家睇下，我哋收翻我私人頭先。冇 kick 喎，就出呢個大隻噶啦。咁好啲。呢個係大隻嘅，如果冇 kick 就可以睇啦。OK， 冇 kick。OK， 呢個新聞係5月14號，即係3日前嘅。施華日報沙拉哇嗰度未接獲停運通知，本地 Maxim 電召車運作如常。Miri 佢講根據電召車 Maxim 嘅司機 Miri 辦事處服務員工表示，到迄今為止係咪啊？即係佢哋尚未接獲任何來自阿巴嘅正式通知。阿巴 OK， 指示公司在今年7月24號停止營運，目前司機同公司一切運作如常。哇！部長都出到聲，你竟然講冇收到通知？哇！唔係咁搞笑係咪？佢意思係講而家仲做，而家得嘛？而家佢哋都未停，佢哋7月先停嘛，所以未開翻啊，未開翻啊！而喺佢呢度都冇講佢係開翻，佢只係講佢哋未接到任何正式通知啫嘛，即係 formal 嘅通知，即係官方嘅通知講你 send 封信俾我睇，講叫我停，我都冇收到。睬你都傻，好惡喎！呢個做法好惡喎，呢個做法好惡Maxim 好嘢啊！我睇 Injai 都唔敢咁惡啊 ，Injai 都講要同政府傾下先。OK， 跟住呢個係東方日報，我哋琴日去睇下新聞講咩。
未授權沙運營嚴打無牌電召車，咩意思呢？佢講沙拉哇商用車輛註冊局表明啊，嚴打無牌電召車服務，強調任何冇電子召車車證嘅 EVP 嘅司機載客之行為不僅違法，亦嚴重危害公眾安全。沙拉哇商用車輛註冊局主席江豐年今日發文告表示當日接到好多投訴，包括 Captor 同埋 MyRide 等平台未獲授權下喺沙拉哇運營，且容許冇電召車車證嘅司機服務。而家開始爆啦，慢慢爆出嚟啦嚇，好事嚟嘅，好事嚟嘅。因為點解你冇牌你就要捉啦，一樣啦。如果係 Grab、AH 大間嘅都係有個問題嘅話，你就要捉啦。但係如果 Captor 我聽都未聽過喂，Captor 我聽都未聽過，好 out 啊 ，sorry 啊嚇。MyRide 我聽過啦，MyRide 我聽過。所以呢個係唔係講緊 InDrive 啊？佢冇講，佢係唔係講緊 InDrive 嘅，係講緊 MyRide 同 Captor。So 開始啦，沙拉哇都做嘢啦，都係好事嚟嘅。我以為佢講緊 InDrive 添，冇啦。不過 Maxime 真係搞笑。我以為佢係政府批准佢繼續做翻，原來唔係，係佢講我未收到通知，我唔知啊。老細炒我咩？佢都冇俾信我，佢講啫嘛。老細佢同你哋講啫嘛，佢都冇炒我，佢都冇俾一封辭退我嘅信，所以唔計唔算數嘅。哇，Maxime好禮貌喎，繼續。跟住仲有咩？冇啦，冇其他新聞啦。呢啲唔重要啦，冇啦。OK 啦，so 就咁啦。今日嘅 live 其實主要係要同大家 update。第一就係嗰個 My Destination 啦，因為我就遇到有啲問題就係頭先講噶啦，即係你開翻我頭像先。第一個問題就係90分鐘佢會幫你刪，你入到去3個 km 嘅範圍，佢都會幫你刪，即係講緊 radius 啊。然之後第三就係你影相咯，所以一用試做幾日就3個問題啦。你話多唔多？我覺得幾多啊！而且3個問題會影響到我哋嘅，尤其是係嗰啲有做 incentive 嗰啲，因為你唔可以亂咁 cancel，你唔小心接到單。咁我冇做 incentive，我話知嘢啦，見到單嚟，唔啱咪叉咗佢咯。我就係咁咯。OK， 跟住阿 Vincent 嘅話，今日接到張單係顯示1798，當送客人到目的地先發現張單只出現唔要收取現金，客人欲 Grab Pay， 而張單並冇出現任應付amount。之後問客人，佢講叫車嘅時候張單係30蚊，變相嚟講 Grab 抽 com 已經超過20，所以到底amount係商業嘅。Vincent 你新做嘅 up in 咗係咁嘅喎，up in 咗係咁嘅喎。尤其是係你接嗰個單係 pick up 越近，你嘅你俾 Grab 抽嘅 service fee 就越高。佢而家唔叫 commission 咗㗎嚇，Grab 而家佢冇抽 commission。你冇 up in 嘅，佢叫 commission， 28先 fix 嘅。你 up in 咗就唔係 commission 嚟㗎啦，係 Grab service fee 唔一樣㗎嚇。所以呢個 Grab service fee 係會隨着你 pick up 客仔嘅時間長短而變嘅。你越遠 pick up，佢 service fee 就抽你越少；你越近 pick up，佢就抽你越多。所以你如果 up in 咗，你接單要識接唔可以咩單都接嘅。OK， 阿本松佢話：我每次喺部機變單有單入嚟，我就影張俾客仔睇，我又塞緊車睇對方咩反應。有啲客仔已經自己取消，有啲話冇相關佢可以等，有啲冇反應都唔取消，去到直接唔出現。所以咪咯，所以我第一我本身我唔中意塞車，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你塞車到去佢唔接你，或者你塞車到一半佢 cancel 你，你明明可以去接佢嘅，佢又唔等你，或者唔出現，呢啲好逼迫噶嚇，即係血壓都高啲嘅去到。所以我識血壓請遠離塞車嘅地方。呢個我可以講噶啦。我做 Grab 唔係講做 Grab 啦，做 e-hailing 啦，包括 InDrive 或者其他台都好。我係incentive
high fare 對我嚟講唔係咁重要啦，最緊要係唔塞車啊！呢個係我做嘅方式咯。OK 啦，今日呢個 live 就到呢度啦嚇，因為今日我想早啲瞓，因為尋晚跑步好攰啊，今日好早醒，所以今日想早啲瞓。而且今日好熱啊，記得大家飲多啲水啊嚇，有飲多啲水，飲多啲水。OK 啦，所以今日嘅 live 就到呢度啦。如果你或者你嘅朋友想註冊成為呢個 Grab 司機嘅話，西馬地區我全國西馬地區我都可以申請嘅，所以可以通過呢個電話號碼01082587同我 WhatsApp 聯絡啊。如果你嘅朋友嘅 account 超過12個月冇喐過嘅，想開翻，即係被凍結咗啦，即係超過12個月，都係一樣，可以通過呢個電話號碼01082587同我 WhatsApp 聯絡，我係可以教你點樣開翻你嘅 account 噶。所以今日嘅就兩個話題就到此為止啦。第一個就係 My Destination， 第二個就係呢個八卦討論啊，呢個八卦嚟嘅，呢個唔係咩特別嘢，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做咩我講一開始我講，同一開始實行嗰陣時候一樣呢？就嗰時候點解咁多人嚟識到我，就係因為嗰陣時候我有幫一個前 DJ 做一個訪問，就係關於呢個 cancellation fee 嘅。佢就係因為呢件事出事，所以佢出事嘅時候就係佢個觀點啊，佢講到其實 driver 唔應該 charge 我哋3蚊，咁等5分鐘就要 charge 3蚊，咁3蚊好貴啫。佢咁樣講啦，佢仲講咗個笑話就係咁，我屙篤屎可能我屙耐咗，屙到6分鐘，咁就俾你 charge 咗3蚊，咁我篤屎咪好貴。佢就係講咁嘅笑話，結果就得罪咗好多個千萬個司機，全部去攻擊佢，搞到佢做工都幾麻煩啊。佢做緊直播嘅時候，佢嘅廣播嘅時候做緊直播啊嘛 ，live 喺 Facebook 嗰啲人整晚留言攻擊佢啊，好大件事。So 呢個就係一樣啦，好似頭先嗰單 case 都一樣，嗰個司機嗰個乘客佢個視覺就係睇緊，你等我一下啫嘛，都唔係好耐，佢覺得係3分鐘，其實我覺得冇乜可能啦，即係人哋 call 得你，跟住仲可以攞埋3蚊走，我覺得5分鐘肯定係超過咗噶啦。所以我喺度有覆其他嗰2位，佢就講，我就講係啊，我都係認同佢係喺度隱藏一啲事實。而且講報少數啦嘅等待嘅時間，我覺得係一定係報少數嘅，所以就係咁啦。我哋司機，我哋日日做揸車，佢哋日日叫車，佢哋同我哋嘅梗係有對立噶啦嘅立場，因為佢哋俾錢噶嘛，同埋佢哋覺得佢哋俾嘅錢係好似好多啊，幫我啦嚇，可能佢啱搭啦，未搭過以前嘅 Grab， 以前嘅 Grab， 我師傅嗰個年代啊，我唔知佢講 short trip 最低價係10蚊嘅，開始 Grab 嘅時候。跟住先落到7蚊，我做嘅時候就係7蚊咯 ，minimum fare。你冇聽錯啊！2016年、17年嘅時候，我做嘅時候係個 minimum fare 係2016，我做嘅時候係7蚊嘅 minimum fare。嗰時候嘅機場係90蚊嘅，你冇聽錯，係90蚊嘅機場。而家嘅機場係65蚊，跟住而家 minimum fare 係5蚊。如果你 opt in 咗嘅話，分分鐘你攞3扣幾。OK， 今日嘅 live 就到呢度啦吓，so 就咁啦，好快啊今日40分鐘 ，OK 啦，大家早唞啦吓，有咩大家可以喺下邊留言，跟住下次我哋再討論 ，thank you，拜拜。